我同三哥都有份當 fans 扶靈啦，跟住阿戚同我講佢話，嗰陣時最開心咧就睇住你哋幾個拍到就封圍，估唔到就好似個劇情咁樣，佢走咗先。我聽到呢句說話真係，即係人係咁簡單嘅啫，即係戲如人生。我覺得佢個心態上係好開朗嘅，好豁達嘅，即係覺得個個人都係要會行呢條路噶啦，睇下邊個上車邊個落車先噶嘛，祝佢去一個佢好想去嘅地方。係好痛，好心痛，因為我哋細個出嚟即係訓練班出嚟就同佢一齊合作40幾年啦，我同佢合作都算好多嘅，即係同佢開工係好開心，所以係好痛心嘅。佢睇得好化嘅，其實有冇唔開心，即係佢連自己病佢都冇同我哋講，原來已經病咗咁耐，冇人知，真係好心痛。佢走咗嗰陣時，我馬上第一時間諗到嘅嘢就係，哎呀弊啦，一啲咁好嘅演員咧。即係佢扶到嗰場戲啦，然後佢又幫到個主角喎，然後佢自己又識搶戲喎，咁即係呢下就即係好難得啊嘛，同埋佢人又開心，同佢相處又冇乜壓力。阿 Benz 呢啲演員即係買少見少咯。